喂，好耐冇見啦，咁多位，我係Terence 啊，咁就哇跑咗第一個回合，我而家先至出呢啲賽馬預測片，希望大家唔好遺忘我啦。托賴啦，啱啱嗰個賽馬日就買中咗隻關鍵所在啦。咁另外外馬線嗰條 Q 又咁好彩又中到啦，咁希望我今次講呢場馬咧都跑翻晒出嚟啦，咁多少都唔緊要，其實賽馬嘅嘢就誒多有多收，少有少收嘅啫，咁買得大咪收多啲咯。OK，即係我個賠率相對係同講足球博彩嗰個賠率咁樣計啫。唔好意思啊，講一題外話。今晚9場谷草嘅賽事咧，我想講第9場3,100米，其實少少心得嘅。咁季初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成日會去睇好多晨操啊、試閘啊、評分啊嗰啲咁嘅嘢，或者佢啱啱跑完第一場或者係初出有冇開氣嗰啲，其實我建議大家呢啲都唔好睇啦，呢啲都係其實係煙幕嚟嘅。除非你識睇馬咯，識睇臨場嗰隻馬 fit 唔 fit 咯。我利申先啦，我麻麻地嘅啫，有啲識睇，有啲唔識睇嘅。咁多數都係睇血統噶啦。咁第9場呢場3,100咧，其實我會咁樣睇嘅，即係一個少少嘅心得分享。香港嘅三班賽咧，其實係類似係一啲圍財賽。其實你可以比對翻啱啱禮拜日嗰啲3、4班短途啊，點解愛馬仕嗰啲好有心得嗰啲有繼續有表現咧？其實係一個三班咧，其實係一個斷層嚟嘅。點解我可以咁樣講咧？就係叻嘅馬就上晒二班嘅啦，唔叻嘅馬就上唔到三班嘅。咁即係話有一紮馬咧，就二班上唔到，三班又落唔到。三班落唔到原因就係因為一輕磅佢又出擊，一輕磅又出擊，或者跑得近，即係無限輪迴。所以其實三班咧，其實係一啲圍財賽啊，我覺得。咁你其實咧，除非有隻馬新馬係好勁嘅，咁你就去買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都係買翻嗰啲經常喺三班出沒啊，嗰個路程成日跑嗰啲馬，即係1200啊、1400、1650嗰啲、1800嗰啲啊，你都唔使點輸嘅。咁正如呢場馬咁樣，你哋會唔會去研究嗰隻6號咧？龍文邊隻話好乸勁，可能跑打比，我都覺得佢諗住跑打比嘅。咁呢啲咪側身馬咯，側身馬你咪留意佢咯。呢啲我都冇乜挑剔嘅。阿成哥幫我中咗6倍，咁就係諗腳咯。佢啲係 Q 膽嚟噶啦。啱啱嗰場咧，阿東東贏馬嗰場咧，56倍贏嗰場咧，咁佢全程都係外碟阿班仔13檔埋唔到欄，咁都捱到個第4咧，其實都三班遲早贏馬噶啦。不過係咪呢場咁解嘅啫？好啦，咁講翻啲腳啦，啲腳就其實我第一隻就揀春風萬里嘅，最好唔係何澤堯騎。即係我唔知呢個大佬個心諗咩嘅，咁你哋又唔會及佢話佢跑得差，咁佢係大師兄嚟噶嘛，咁反而用黃志宏，我覺得 O K 嘅，即係馬fit 嘅，都好似我頭先講嗰場馬咧，佢其實跑第8嘅，其實佢衝上嚟個勢咧唔差嘅。嗱，你睇翻啦，睇先啊。嗱，佢仲喺呢度啊，尾3嗰隻中間夾住噶，係啊，頂住噶，係全程冇望過空噶。同一時間你可以睇埋呢隻，一陣間我講啊，阿倫倫嗰隻。嗱，你睇呢兩隻其實都冇位嘅，一出一入都係冇位嘅。前面有龍文邊影啊 ，OK，嗱，春風萬里係冇位嘅，而家先至望到空。嗱，阿倫倫嗰隻又係而家先望到空，即係雖然話一排馬混戰咁樣衝埋啊，但係咧
春風萬里啊，我話翻個時間俾你聽咧，其實同一啲三班嘅嗰啲躉咧，啲柱躉咧，唯美主義咧，嗰、個衝力咧，其實係有過之而無不及嘅。咁啊，倫倫嗰隻咧就係魅力之遙。咁啊，睇翻分段時間啦，最後嗰400嗱，唯美主義都係11秒31、11秒86。咁就君子全城嘅叫做衝得最勁啦，都係23秒11、11秒23、11秒88。咁啊，睇春風萬里咯，受阻望唔到空，23秒08、11秒23、11秒85。絕對夠三班，個衝力亦都好強，即係仲強過唯美主義嗰啲成日跑開三班賽嗰啲添。咁啊，你唔好同我講磅位用走位可以抵消嘅，睇下識唔識走位嘅啫。你好似阿 Logo 咁樣走法啊，讓10磅都輸嘅。知唔知邊個 Logo 啊？你自己睇下立白村邊個騎，成日俾人用個鏡頭招呼嗰個。咁啊，第二隻我會揀就春風萬里啦。第三隻咧，我會揀魅力之遙嘅。你都睇到佢都係冇位出噶啦。咁加埋咧，今次佢就排過，等陣先啊。今次佢就排過內檔，魅力之遙3檔120磅，同埋今年仍然係強勢啦。希斯，我覺得10幾倍點解唔買佢啫？唔通你買三光飛輪咩？係咪先？三光飛輪一係 win 一係甩揈啦，咁你冇理由過得晒咁多隻馬啩？第二隻就揀春風萬里啦，第三隻就揀魅力之遙嘅。好啦，咁第四隻咧就揀智勇名區。咁智勇名區咧，我係唔中意個騎師，但係咧佢俾我嘅印象咧，因為佢係美國馬嚟嘅。美國馬有個好處嘅，穩定啲咯，同埋佢擺喺前面走咯。咁呢場馬我覺得可能中意禮會放咯，一檔點解唔放咧？嗰隻馬即係放咗出嚟先扣實再揾位咯，有遮擋，一定係智勇名區放噶啦。廣林福將都可能會放。都冇乜邊隻馬放反，係啊，呢場馬冇乜馬放嘅，所以智勇名區我覺得有個優勢喺度啦。咁睇下何澤耀即係點樣處理啦。咁就1800你可能會覺得短，但係我覺得係如果頭嗰段佢唔會俾馬辣，跟住係咁樣增速嘅話咧，其實翻到嚟都可以頂得住嘅，有啲似嗰啲均速嘅一里啊，你即係1800碼嗰啲步攬嗰啲有優勢咯。我中意第三隻就係魅力之遙，第四隻就係智勇名區。咁盈益線咧都嘥少少時間講下，1800、2000就一定到噶啦，三班就近啦，就唔可以叫贏啦。但係希威森咧就摸實呢隻馬嘅，因為呢場馬咧，我見佢咧兩課試閘咧都係希威森試嘅。9月11號佢試過一次咧，就擺喺前面走隻馬，其實扣住都自己湧上嚟嘅。即係另外一次咧，嗱呢度啦，你睇翻佢啦，個試閘佢而家拱得好前嘅，隻馬都好輕鬆，嗱全程都係企起身扣住隻馬嘅，超加嚟嘅喎，前面嗰隻係泥地性能相當好嘅喎。咁你睇下佢扣住喎，隔離嗰隻飛騰追都仆低卒喎，但係佢隻馬都係自動湧上嚟嘅喎。咁我覺得個狀態冇問題嘅呢隻馬。
再睇埋佢最近一次試閘啦，9月30號嗰次，嗰次希威森反而就係扣住喺後邊嘅呢個位，尾二啊，但係都係捐內欄，唔係抽出大外檔嘅，反而後尾嗰度捽咧都有反應嘅，都湧上嚟嘅，但係捽咗下佢又企起身啦，好輕鬆嘅咋。跟住都係扣住嘅咋，都係自動湧上嚟，所以我覺得呢隻馬係有態嘅，態你就唔使擔心。希威森同布文嘅比較，你自己去諗咯，就用賠率去 compensate 翻咯，即係補翻凳，即係叫對沖啊，套凳啊。如果盈益線到時越嚟越懶嘅，包裝創新一定熱過佢噶啦。相差12磅，我唔覺得包裝創新可以讓佢12磅。咁佢亦都喺法國谷贏過馬，所以第5選我會揀9號盈益線咯。咁所以呢場馬呢，就係我會選擇嘅就係2、3、6、9、11呢幾隻嘅。咁就如果係用雙打買4連環呢，咁就2緊噶啦，2、6咯，或者係2、3啦，跟住拖翻嗰3隻咯，咁樣互穿咯。我相信只要冇包裝創新，冇升價，冇奔放咧，咁條4連環應該有錢分嘅。咁就呢個就係我第9場一個少少嘅分析啦。咁希望幫到大家啦。咁今晚大家兄弟爬山各自努力啦嚇。希望大家贏到錢啦。咁我再睇埋其他場次，如果有心水，我會繼續同大家分享嘅。咁講住到呢度先啦，係咁先，拜拜。